魔法少女們，今日等我哋一齊化身成為公主啦！首先我會用利落造型眉筆，我會用佢嚟填補眉嘅缺口，畫返整齊條眉先。之後我會用油啡睫毛眉彩，將條眉染一染色，條眉淺色啲，個人望落去都會友善啲㗎。跟住我就會用限定魔法樂章變裝寶盒4。首先我會拎中間嘅珠光白色嚟做眼影，用珠光白色搽晒成個眼窩，然後會拎最下面嘅珠光粉色搽喺上下眼頭位置。跟住就會攞出我哋嘅原彩魔法眼線液。今次呢就會用黑色畫一條好幼好幼嘅眼線，不過去到眼尾嘅地方要記得剔上去啊！去到睫毛嘅部分啦，首先我就會用啫喱眉睫精華保護我哋嘅眼睫毛。等眉睫精華乾咗之後，我就會攞出我嘅睫毛夾夾翹我啲眼睫毛。然後就會攞持久豐盈睫毛底霜均勻咁樣搽喺我每一條眼睫毛上面，再攞廣角眉畫激長睫毛液嘅閃藍限量版搽喺睫毛上面，將睫毛有咁長就拉咁長，同時呢個巧妙布接雙面插頭仲可以令到佢根根分明添。做公主又點可以面無血色㗎？所以要攞甜蜜胭脂輕輕印喺我哋笑起上嚟突出嚟嘅地方，不過記得少少就夠㗎啦。再拎閃耀唇彩代替唇筆勾畫返個唇形，畫完唇線之後，再用唇彩均勻咁樣填滿晒成個嘴唇。最後拎出碎粉掃，加埋 MJ 限定魔法樂章變裝寶盒4，將所有色撈埋佢，我哋吹一吹，之後再掃上全塊面，咁樣就會好有立體感㗎啦。你睇下，其實想變公主都唔係咁難嘅啫。化好個妝之後，我就可以進入魔幻國度尋找我嘅王子啦，嘻嘻嘻。